你阿媽即係你老豆走咗嗰啲錢，意外走咗嗰啲錢，你細佬就唔要啦，就要俾就即係話就俾晒你啦吓。你係咪養你阿媽應唔應該先？唔係俾晒我喎，你唔好搞錯喎，啲錢係幫佢保管啫喎。冇講保管完保管，依家係咪喺你哋手上先？我就問你，依家個前節唔喺我手上，因為鬧咗矛盾我。嗱，你講埋鬧矛盾之前後邊先啦，咁樣好唔好？你講埋落去先。係咯，我都未講晒咪先。你講。你哋只係聽。咁你講。你哋只係聽我講咗一半，仲有一半。你講。啊，即係自從我老婆同我媽鬧咗交之後咧，係咪先？我媽就唔按時打錢翻嚟，啲先有時候打電話過去，佢先微信轉賬噶啦。我想問下你咧。過咗兩個月，即係我記起應該過咗兩個兩月，經我外母乸生日啊嘛，我老婆咪整啲好食嘅咯，咪嗌我媽翻嚟咯，我媽又翻咗嚟咯，跟我順便問我又順便問下佢點解呢兩三個月啲家人你覺得唔正常嘅，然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覆人哋，你媽唔係你聽我講先，哥哥人哋而家問你啊，你聽人哋。你媽翻嚟住邊度啊？佢翻嚟食飯啫。咁翻嚟住咧？咁如果翻嚟住咧？佢喺出面打工有地方住噶嘛？咁佢要翻嚟住咁點啊？如果假如佢即係好似嗱，今晚你屋企嗱，你外母啦生日啦，咁咪食夜咗啦，咁咪喺屋企可以喺屋企瞓一晚噶，咁去邊度瞓啊？佢可以同佢啲 friend 一齊瞓啊嘛，同我兩個女瞓一間房都得噶，係咪先？我講兩句落去啦。咁我又問你啊，我講兩句落去啫。你講啊，你哥哥，你講先。你真係冇鬼用啊！喂喂，定係話自己點樣冇用，點樣冇用？喂喂，咁你就做兩份工啦，不停話自己點樣冇用，你收工啦，攞阿媽啲錢，但係收工啦你去。你知屁咩？你識乜嘢啫？你識乜嘢啫？唉，真係我點攞我媽啲錢啊？我點攞我媽啲錢啊？你講嘢啊？啲錢都喺錢都喺佢嗰度，你聽我講完未啫？你等等先，倒數第一咪你好啊。你好，小圓姐姐。係你好，講下嘢。聽朝未講完啊。我先聽下個90後嘅哥哥仔講完先啦。你今年幾大啊？倒數第一咪。我70後啊。屌，佢把聲仲老過你啊！你講啊。90後哥哥，你講啊，90後，你講啊。可以講啦嘛？可以啊。我哋個個都聽你啊嘛。即係自從佢同我媽嘈完咗之後咧，我媽唔俾家用，俾我哋啲先係咪先？即係俾佢個先，即係俾我啲仔女。啊！我外母乸生日嗰晚咧，佢翻咗嚟，啱嘅，食完飯。但係食飯嗰時候咧，我就問佢點解唔俾家用，唔正常俾。咁我媽咧就當住我外母乸，當住我老婆嘅面，鬧我老婆，講咗一大堆我老婆嘅不是。然後我就喝住我媽，我媽都會繼續講。之後呢，就差啲我老婆拉住啲細路仔，因為我媽已經將我碗已經打爛咗噶啦，鬧到好犀利。講我老婆話我老婆嫁入嚟咁耐點，嗰啲嘢太難聽啦，我就唔講。我老婆就將我媽趕咗出去。嚟，講咗出去。唔係，我想問下你哋姓乜嘢嘅？我姓林。你唔係姓李嘅？點解你要姓林嘅？你應該姓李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未識聽㗎，小圓姐姐。點解會唔識聽咧？咁你好簡單，其實所有嘅矛盾，其實係佢自己係處理冇好好咁處理，即係一手好牌，全部打到稀巴爛。唔係你老味啊，有個叫永漢嘅，你有冇聽過啊？你應該冇睇過係咪？我唔明白你意思。唔使明噶啦，唔使明啦，明嘅喺直播間明嘅打個1。90後哥哥仔啊，我想問一問啊，咁你上嚟嘅訴求係乜嘢啊？即係我想聽聽你。你聽佢講埋先啦，你聽佢講埋先啦。如果係咁樣，你講啊，